嘅喎。你攞咩條件同人拗咧？所以啦，我又就要衡量下，我又咪求助小圓姐姐啦。咁我想問你係咪咁同人講？你係咪咁喺人哋屋企樓下大聲講？我有咗你個肚啊！我要同我老公離婚啊！跟住我要同你一齊啊！你敢唔敢抹爛塊面先？你敢唔敢將自己呢啲事全部揚開晒咗先？嗱，我同你講，我教你條橋啊！你直接喺個男人樓下拉埋橫額，同佢講：我要準備同我老公離婚，跟住我要帶住個肚，因為個肚係你嘅，我要同你結婚。你敢唔敢揚開晒你自己玩爛塊面啊？同佢魚死網破啊！如果我問你啊，如果你閨蜜勾你老公，你點啊？你肯唔肯先？我問你啊，你答我啊！如果你閨蜜勾你老公咧，你係咪同我扯嗰啲毛？係咪好快契啊？讓俾佢啊？係咪咁啊？你意思啊？嗰個唔係你老公啊，首先。阿姐姐，頭先我係教方法俾你。我就問你啦，假如杏兒姐姐勾引你老公添啊，你會點啊？你唔好問我，你問我做乜啫？杏兒姐姐我問你啦，假如姐姐勾引你老公添啊，你點啊？嗰個唔係老公嚟嘅喎。依家係你上嚟求助。我問你哋啊，小圓姐姐，我就問你，假如杏兒姐姐勾引你老公添啊，你會點啊？你點解又你老公姐姐點解你覺得天華係啊小圓姐姐老公咧？我問你啊，我就問小圓姐姐，嗰個唔係小圓姐姐老公嚟嘅喎，你係唔係小圓姐姐嘅？姐姐啊，姐姐你多啲要聽，你唔好喺直播間嗰啲人話我老公就我老公啊，佢唔係我老公，我得30幾歲嘅咋，佢50、60歲。所以呢個人咪冇腦咯，人哋講乜你就聽。你唔好聽直播間嗰啲人講話佢係我老公先得噶。如果佢勾引得到阿杏如嘅笑鳩就死佢啦，發達啦，杏如咁鳩就有錢。阿姐姐，我頭先已經教咗方法俾你噶啦，你敢唔敢咁樣做先？你搲爛塊面同佢魚死網破，你敢唔敢咁做先？天華晚都大傷風啊，黑黐，有啲人佢睇天華。姐姐，你答我問題先啦。真係陰公。咁你啱先，你答我啱先個問題先，我先答你啊。如果你閨蜜勾引你老公，你點算啦？你係咪讓位啊？如果嗰個係咪你老公嚟啊？你睇下嗰個唔係你老公嚟啊嘛，你咪當佢老公先。問題係我只係想問你一個問題，你係咪當佢老公先？係啦，啱先自己講得冇錯。咁我就想同佢一齊啊嘛，我有咗佢嘅細蚊仔，我就係想同佢一齊。係你男朋友我老公嚟㗎。你屋企嗰個係邊個嚟嘅？如果係咁樣嘅，屋企嗰個咩嚟㗎？契家佬。你當你老公係咩嘢？我未前夫咯，屋企嗰個。你未離點會變成前夫咧？你未離婚㗎喎，點可以叫前夫啊？你未離婚㗎，唔可以叫前夫㗎，姐姐。你係一個高管嚟㗎，你應該知法㗎，但係你唔好犯法喎，姐姐。如果你咁樣嘅話，會俾人捉入去太醫車㗎喎，你從乜嘢分㗎喎？如果你話呢個又我老公，嗰個又老公嘅話，講真嗰句唔係講笑喎。睇佢攞去啦。你話係高管就高管啊？咁我唔知嘅，咁確實可能係高管咧，但係呢個高管咧真係又唔做唔到綠茶。就係個高管嘅思想都比較低低地咯。唔係我覆一下下面嗰個小瑩姐，佢話夢遊仙境，你問人就得，人家問你唔回答咁霸道。喂，頭先我回咗佢嘅喎，佢問我，佢話如果我閨蜜溝我老公，咁我點樣啊？我梗係搞掂我自己老公，我搞我閨蜜做乜嘢啫？如果我老公唔岌頭，我閨蜜可以食得到佢咩？最終都係我老公岌頭嘅啫嘛。如果我老公守得住個底線嘅話，我閨蜜攝得到入嚟咩？你都戇居。其實呢個男嘅咧，其實佢三觀唔正，但係佢最起碼咧，佢自己衡量利弊之下，即係話咧，有更加優秀嘅人連上嚟，啱唔啱？有更加優秀嘅人即係有更加優秀嘅人咧，揾到佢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好依然咁撇開佢。你有乜嘢資本同人哋爭咧？人哋事業有成嘅女性啦，啱唔啱？人哋有女強人嚟嘅添喎，仲要話。係啦，人哋有經濟基礎，人哋樣樣都優秀過你，人哋係離異咗嘅，你咪離異咗嘅。老實講啊，呢個姐姐仔佢只係唔甘心嘅啫，唔係話隨便離婚嘅。聽佢講就知啦，我有家啦，又要分配財產啦，又係點樣啦？咁應該呢頭家都唔會差到去邊樣嘅。佢頭先避開晒我所有問題，我問佢，我話嗱，你同你老公已經冇感情啦，你老公係離硬噶啦，咁你個仔女點咧？佢直接冇答我。然之後佢想兩邊拖㗎咋，食住兩家大茶飯。佢就直接冇答我，佢唔答我之後咧，佢仲要同我扯佢嗰個閨蜜嗰件事上嚟。咁你唔答我，你又扯我閨蜜嗰件事上嚟，咁又點咧？我問你，你又唔答，係咪霸道咗啲咧？我想問同頭先嗰個小瑩姐講，我問佢，佢又唔答我喎，佢係咪霸道咧？咁調翻轉頭，基本上係呷醋啫嘛。你覺得冇錯係普通嘅爭風呷醋，個心唔甘心。係啊，唔甘心又妒忌，有咩可能無端端話小姐姐妒忌佢啊？都九唔搭。胡言亂語咯，一時之間。阿彪，其實你頭先講得好啱㗎，個男仔係曾經上咗心，嗌佢離婚，佢自己唔肯，咁然之後人哋唔肯啊嘛，你唔肯咁我咪去尋找我自己幸福幸福咯。你呢啲正常呢啲嘢係咪先？冇錯啊！你呢啲人哋幾多日食都過正菜啫，係咪先？係咯，你自己喺度發埋嗰啲小姐脾氣，人哋唔睬你咪唔睬你咯。一句話唔甘心啊！其實往往咧，我哋人生之中咧，你唔好理佢真故事定係假故事啊！你當佢係假故事，你唔好喺度啦，你聽就得啦。其實我喺我哋現實當中非常之多呢啲咁樣嘅人嘅，因為唔甘心，所以咧係好多㗎。我頭先嗌佢，我話嗱，我教咗個方法俾佢嘅，我叫佢拉橫額、開喇叭、撕爛塊面，大家魚死網破嘅，肯唔肯？佢直接亦都逃避咗我呢個問題，直接唔答。咁你自己都唔肯俾爛塊面去同人哋魚死網破，你呷乜鬼嘢醋先得㗎？都鳩魚嘅。係呷醋係唔甘心啊！一下子即係佢諗唔到自己最好嘅閨蜜同佢自己得唔到嘅嘢，佢唔希望得隔離嘅人得啊！
無端端屈下一個翻唔多時間啦話我唔敢認添喎，我都唔知食咗幾多係啊個哇！佢真係救命。嗱，我落去先啦，43分啦，你廣告啦。 OK，我準備廣告啦，因為咧我聽日咧又要早起啊。